喂，做咩啊？你邊度㗎？聽說你端午節給員工發月餅，食得唔好晒啊嘛！那中秋節你是不是打算給員工發粽子啊？我要叫律師，我要叫律師，唔好影啊，唔好影啊！聽說你規定員工上廁所只能用一格紙，我律師到邊度？我律師呢？聽說你公司的伙食肉很少啊？小心我告你誹謗啊！一碟辣椒炒肉只有一條肉絲啊！有咁嘅事？喂 ，Mary 啊，廚房啲肉邊個切㗎？1cm 同1mm 都分唔清，有冇搞錯啊？切咁大嚿可以炒2碟㗎嘛？離晒大譜，下次叫攞尺度啦！你唔好影啊！哇！仆街！啱先啲人邊度嚟㗎？跑到我鬼死咁熱。咦？有西瓜食啊？我見到你琴日對鞋爛咗啊！我買一對新嘅俾你。你頂帽又廢又縮水，我都買咗頂新嘅俾你啊！我知道你中意食香蕉嘅，嗱，快啲切嚿西瓜嚟食下啦！他真愛上了阿強，不過啲錢喺獎金度扣喎。為你孤獨寂寞，為你心極痛。